你有冇發現你越擔心或者你越唔想佢發生嘅事情，佢偏係會發生？可能你係一個比較內向嘅人，你唔中意參加任何 social events， 但係當你被逼去參加嘅時候，你個心就會覺得一定冇人同我講嘢，好奇怪 ，I'm not a good communicator。到最後你自己一個人喺角落頭度撳電話，可能喺呢一啲 moment， 我哋會覺得個天好似整蠱我哋，點解要咁樣對我？有少少 frustrate， 又有少少無奈。但係我想講，我最近睇咗一個研究，我發現原來 part of it 係因為我哋去造成嘅，所以咧我好希望喺今日呢一條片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 research from Ig Nobel Prize， 中文叫做幽默諾貝爾獎，同埋我哋可以點樣避開呢一啲，或者點樣可以解決呢一種生活上嘅微型黑仔。我諗諾貝爾獎你應該會聽過，但係幽默諾貝爾獎其實我都係最近先至聽過。雖然佢聽落好似好唔認真，但係其實幽默諾貝爾獎係 host by Harvard and MIT 嘅。呢一個幽默諾貝爾獎咧係專係頒俾一啲比較有趣嘅研究啦，就例如有一個研究係講緊動物係可以透過佢哋嘅 pat pat 去呼吸，跟住有一個研究就係 how cats communicate with human， 有另一個研究好似就係原來將牛 paint as 一個 zebra 咁樣嘅斑紋啊，咁樣嘅斑紋就可以 avoid flies。雖然佢哋嘅研究係比較有趣或者比較 unusual 啦，但係佢哋嘅 slogan 咧就係話 make people laugh and then think。咁我今日主要想講嗰個就係喺2023年嘅 Winners in Education 啦，佢嗰個 paper title 咧叫做 Whatever Bore Will Bore。嗰個研究係發現學生覺得一堂悶定唔悶，唔係因為 external things、external environment， 而係取決於嗰個學生入嗰個課室之前嘅 expectation。所以 turns out 我哋嘅 experience 啦，所有事情發生喺我哋身上，唔係淨係因為external things is also caused by 我哋嘅 perception 同埋我哋嘅諗法。但係其實我覺得係爭咁一個 layer 嘅。咁當然我會覺得諗法係會直接影響到你嘅 experience， 但係同時我都會覺得你嘅諗法會影響到你嘅行動，而你嘅行動先係嗰樣嘢會影響到嗰一個嘅 result， 係咪？即係好似如果我喺工作上遇到嘅 client 或者遇到嘅同事啦，佢哋個 vibe， 佢哋嘅衣着打扮令我個腦入面覺得佢係一個比較唔好嘅人，即係你想象一下呢一個情景，你仲會唔會可以好 nice 咁樣去同佢講嘢？當人哋都 feel 到你對佢有 distance 嘅時候，佢哋自自然然都未必對你好啦。咁所以你嘅諗法就會直接影響咗嗰個行動，然後你嘅行動就會 create 咗嗰個 result 出嚟。好多時候呢，我自己覺得亞洲人嘅諗法的確係會令到我哋比較勤力，比較聰明，但係同時令到我哋比較悲觀同埋都比較辛苦。就好似上一代成日都會同我哋講，努力先會出人頭地啊！你一定要做醫生、做護士，即係做嗰啲比較傳統嘅職業先至係叫做成功。又或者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錢邊有咁容易賺？等等嘅嘢，即係會令到我哋覺得順利其實係唔啱嘅，順利係呃人嘅。我哋潛意識會覺得，如果一件事情係可以簡單、可以順利咁樣去達到嘅話，就係唔應該。所以就算可能有一樣嘢睇落係可以順利咁樣去做，但係因為我哋嘅諗法、我哋嘅觀念係要覺得辛苦先係值得，或者辛苦先係嗰一條路。就算簡單直接嘅嘢，我哋都會兜圈，兜到嗰件事比較複雜同埋比較難，咁我哋就會覺得唔符合我哋潛意識相信嘅嘢，咁先至會覺得係正常。可能你聽到呢度，你都會諗，咁個意思係咪即係要我盲目地樂觀去諗嗰件事一定係好，又或者唔未雨綢繆，唔諗下一啲最壞嘅情況？咁又唔係嘅，即係我又覺得唔需要個解決方法。我覺得唔係要你夾硬將你嘅世界變成粉紅色，而係你要去質疑一下，究竟你嘅諗法係唔係啱？去質疑你個腦嘅大數據。我覺得我哋好多時候諗嘢咧，都淨係 apply 大數據，但係冇 exactly 質疑過其實數據係數據唔代表嗰件事100% 係啱。即係可能有啲人真係相信星座嘅時候，就會覺得某一個星座嘅男人或者女人一定係渣男或者係渣女，跟住就唔同佢哋拍拖。即係我係有遇過呢一啲人，佢哋係唔會同某一個星座嘅人講嘢。咁但係唔代表大數據就係一個定律，唔代表大數據就係100% 係啱噶嘛。你完全冇任何 evidence 去證明呢一件事100% 係啱噶喎。其實所有未發生嘅事情，我哋都唔可以真係當佢就係一個事實。我哋腦入面去諗嘅嘢，佢唔係
等於事實。嗰件事你諗得幾唔好都好，佢未發生都唔係一個事實。Touch wood，even 佢就算係發生咗都好，都唔代表係一件壞事。所以如果由呢一刻開始，我哋去質疑一下我哋個腦比較負面嘅諗法，問下究竟點解我覺得呢一個100% 係 true。你多啲去質疑嘅時候呢，係真係會慢慢令到你個人冇咁負面，同埋令到你個人唔會相信所有壞嘅事情都係會發生。當你質疑嘅時候，即係你嘅諗法開始改變嘅時候，你嘅行動的而且確係會改變。我以前都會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可以拍片嘅人，唔係一個可以對住鏡頭講嘢嘅人。咁但係我就會質疑自己點解我要咁樣去諗，因為我大學嘅時候我 present 都幾好㗎，我做 present 嘅時候好有自信嘅。咁點解我唔可以做同樣嘅事？即係 in front of camera， 點解我唔可以做同樣嘅事呢？我就係因為質疑自己嘅諗法，我先至有勇氣咁樣去踏出呢一步，我嘅行動先至會有唔同。然後因為有唔同嘅行動，咁 of course 會有唔同嘅結果。所以到最後咧，就好多謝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啦，見證咗我呢一個 channel 第一條片嘅誕生。其實我開呢個 channel 最主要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喺好努力生活嘅同時失去咗快樂，又或者佢哋俾好多自己嘅想法限制住，令到佢哋冇 step into 一個 life that they deserve。所以咧，我就好希望可以透過我學到嘅嘢喺 from 身心靈 productivity 啊，或者 mindset 上嘅轉變，可以同大家一齊 step into a life that you love，令到我哋可以一邊實現我哋嘅理想，同時可以都好開心、好自由、好自在咁樣生活。如果呢一個係你想要嘅嘢，咁就可以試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OK， 好，我叫 KY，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